Hello，我哋係今日嘅小思怡，我係3A 班嘅徐永正，我係3C 班嘅李成業。哇，今日好熱鬧啊！前面人山人海，座無虛席。梗係啦，永正，今日嘅校慶表演真係一票難求啊！我阿爸啦，我阿媽啦，我姨媽啦，我姑姐啦，我舅父啦，我大表哥啦。成業，停啊停啊，直接講重點。我想講，佢哋都攞唔到飛，就算我阿媽幫學校做咗幾十個鐘義工，朝朝都喺校長面前一樣樣。成業，講重點，都係攞唔到飛。所以佢哋而家喺屋企睇緊直播。Hello 阿爸 ，Hello 阿媽。你睇下，今日高頻滿座，好多嘉賓都嚟支持我哋，同我哋一齊慶祝生日。係啊，我哋全體同學都排除萬難，竭盡全力講重點，即係佢哋都好努力演出。我知道今日參與台前幕後同埋服務嘅同學超過260位。哇！我等唔切啦，好想快啲睇佢哋演出啊！好啦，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即刻開始校慶劇場，讓愛閃耀 Music。
係我哋母校50週年校慶啊！大家都好開心咁為母校準備開生日會喎。係啊，正橋，頭先祝賀母校嘅生日片段真係好感動啊！你睇下個西辣糕幾大個，見到想食啊！我唔客氣啦。子欣，你咪咁為食啦，我哋仲未佈置好個場地㗎。哎呀，我講笑啫嘛！一直所有老師同校長都一齊點蠟燭同切蛋糕，大家都要許個願，祝母校生日快樂㗎。唉，今年我哋都6年班啦，時間過得真係好快，講下都唔捨得大家啦，有少少想喊。鹹噃，睇唔出你咁感性喎。咩喎？人哋不嬲都咁感情豐富㗎啦。醬油，我話鹹博啊，佢唔捨得陳老師就真。咁陳老師真係好錫我哋班㗎嘛？其實住風嘅老師個個都咁好人就真，而且仲好用心地教我哋，好似張老師咁，寫小息幫我補課添。李欣，結果你數學考試成日都好高分添，所以真係好感激呢度嘅老師啊！計我啊！我最要多謝嘅係阿校工榮叔啊！咩榮叔有教過你？冇，不過佢有幫我哋清潔課室，就算我哋落咗堂，佢都留到最後㗎。你又知？因為鹹博成日都留堂㗎嘛。講呢啲，大家快啲走先嚟嗰邊嘅老師先啊！去！哇！子欣，你行嚟行去揾咩啊？你想揾啲咩啊？等我哋幫你啊！今朝陳老師俾咗5支蠟燭俾我，叫我好好保管住，一陣要喺點蠟燭儀式入邊用㗎。吓？啲蠟燭咁重要，你點可以整唔見㗎？你唔好怪子欣先，可能我哋未揾清楚啫，我哋一齊再揾下。冇嘅，冇喎。呢度冇嘅。死啦！真係冇啊，點算啊？生日都唔一定要吹蠟燭啫嘛。我哋依家出去買啦，買唔到㗎。點解啊？嗰5支蠟燭係特別定做㗎，有咁大支㗎。咁大支蠟燭都可以整唔見？唔通啲蠟燭有腳嘅？唔使揾啊！你哋要揾嘅嘢喺我度啊！喂，你係邊個啊？着到古古怪怪咁走入嚟我哋學校？我就係電競小子，最叻嘅設計元宇宙 App 程式。我話你似踩就真啊！話知你呢度識飛啊！快啲整翻5支蠟燭我哋啊！我就知你好緊張啫，我先要偷落佢啊！你咁做太過分啦！點解你要咁做啊？我最憎見到人慶祝生日㗎啦！豈有此理！啊！即少，你冇音啊！咁，你點知俾翻5支蠟燭俾我哋啊？因為咁，我日日夜不眠不休，就係設計呢個遊戲 App 出嚟。如果你哋過到關嘅，我咪俾嗰啲蠟燭你哋咯。如果你過唔到關，你就要永遠留喺我嘅虛擬世界入邊，呢世都翻唔到出嚟啊！唉，呢個人一定打機打得上腦啦，索地。跪低！咁我哋信唔信佢好啊？我就睇咩電競小子有幾厲害，但係你哋要記住，當你哋入到我設計嘅遊戲 App 入邊，就俾我考驗你哋性格弱點。你敢唔敢接受我嘅挑戰啊？放馬過嚟！正，我最中意打機，子欣，我哋入去啦。你哋唔係要幫母校慶祝生日咩？時間冇多啦。咁我哋點啊？你哋都入咗去啊！我哋一齊入去啦！拜拜。真開心啊！有咁多人陪我玩。
慘啦，俾條火龍走甩咗啊！我哋之前捉過佢，佢一定會翻嚟報仇噶，點算啊？請問大家頭先發生啲咩事啊？我喺樹林入邊聽得好嘈啊！我哋俾條火龍走甩咗啊！佢而家好嬲啊！佢隨時都會翻嚟將我哋食晒噶。你哋又冇咁驚住，佢可能唔會再翻嚟呢？其實本來有個英勇嘅戰士嚟保護我哋條村，雖然佢刺傷咗條火龍，但依家佢都受咗重傷。咁你又都要對付條火龍噶嘛？吓！條火龍除咗識噴火之外，仲識變身成唔同形狀嘅怪獸噶。好驚啊！你咁叻，不如你去啦！哇！死啦！佢真係翻嚟啦！你要救我哋啊！你哋真係大膽，竟然想將我入深山！我今日要可以咁教訓你哋！停手！你唔好傷啲村民噶！你係邊個？我未見過你啊！我叫子欣，我係你叫你唔好亂咁傷害人噶。哈！哇！哈！係佢哋用石頭攻擊我先，佢哋係罪有應得嘅。其實啲人同火龍唔可以和平共處喎。因為人類時時刻刻都充滿恐懼，你都一樣，乜你唔驚我咩？我唔驚，我哋真係驚到咗呢隻怪獸啊！你睇佢樣幾得人驚，呢隻怪獸仲好兇惡添。哇！你哋講救命！其實外表靚同唔靚都冇乜所謂，我成日都俾人笑唔夠可愛。但你要知道，一個善良心先係最重要噶。你明白呢班村民係點講噶？我覺得你識變身好犀利噶，真係嘅，而且仲有好多本領，又識飛，又識噴火。原來佢可以咁可愛㗎！咁我哋以貌取人又真係唔啱嘅。咁佢個樣咁惡，我哋都會驚佢害人㗎嘛。你睇，只多讚美人哋，其他人就會感受到你嘅愛噶啦。恭喜你成功過關，你可以得到包容之足。好嘢，我過咗關啦！我請你翻屋企飲啖茶，食個包，請。竟然俾佢哋過關，估唔到火龍嘅嘢點咁容易俾子欣發現到。下一關係音樂之城，就睇下行播同埋李欣有咩本事可以令音樂之城嘅人唱出完美嘅音色。
走晒啊！我哋以後點算啊？我哋冇得再玩音樂同埋跳舞啦，生活咪冇晒樂趣。我覺得你哋啱啱唱嗰首歌好好聽啊！你用落井下石喎，我哋以後都唔可以再唱歌啦。點解啊？因為我哋啲樂器俾人搶走晒。其實冇樂器啫，清唱都一樣咁好聽㗎。我開心就會唱歌㗎。我哋呢度音樂之城，個個人都用樂器伴奏唱歌㗎。我覺得你哋好有音樂才華，俾啲信心，相信自己，目的係陶冶性情。咪係咯，仲可以令表演者同埋聽眾感到愉快。至於用咩樂器都唔係咁重要啫。真係㗎，我哋得咩？最緊要係用心唱同跳，無論有冇音樂，你哋都可以表演得好出色㗎。呢度有啲手杖，我哋一齊執俾佢啦。我示範一次俾你哋睇。上。 「 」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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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 「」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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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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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例如啱啱嘅手杖。係喎，魔王搶走咗我哋嘅樂器啫，但冇攞走到我哋嘅才華，好嘢！為咗多謝你相信自己嘅能力，我送呢個寶箱俾你啊！恭喜你成功過關，你可以得到相信之足。好嘢！竟然俾佢哋過到關，仲要俾佢哋揾到支蠟燭，唔得！我要快啲去下一關，阻止精橋嘅行動啊！呢度邊度嚟㗎？唔通呢度就係嗰個咩咩電競小子整嘅虛擬世界？不過點解呢度有咁大座山嘅？好似有人嚟緊喎，等我行埋一邊睇下佢要做咩先。聰明就懶，只斷草馬，每日而家習慣係玩啊！要話山，哪怕山高未為家。走！唔好打，唔好打！以和為貴，萬事好商量啊！你是誰人？我叫正橋，咁我係嚟揾嘢嘅。不過算啦，同你哋講咗，你哋都唔明㗎啦。唔明咩啊？我
哋都係講返呢座大山啦。兩族門前有座大山，大山左路一彎再彎。我先祖愚公決意把山移去，我先祖自首笑説：難上加難啊！我愚族恥笑，自族懶惰，懶啊！我自族譏笑，你愚族太傻，蠢啊！哇！兩族鬧得水火不容，我且將愛心傳揚，給兩族引導，但如何是好呢？啊！待我呼喚兩族兒孫作一比試，看看誰執牛耳更勝一籌吧。勤族子孫聽命，自族子孫聽命，2026台下觀眾聽命，唔夠大聲，我數3聲再嚟過，3、2、1，敲話擺陣，領命。保住。勝你懶傲慢啊！撒拜了，撒拜了。撞晒板，撞晒板。以為智慧與生來，從來未撞過板，總是原地來踏步。呢次挫敗不過關，不過關。聰明人啊，聰明人。勤者心堅毅，將勤補拙可闖高山。智者小聰明，不思進取，回頭晚，回頭晚。
懶者愚，實在勤者智。勤勞智慧總相關，相關。所以校長話：有請校長。懶惰使人貧窮，勤勞使人富足，使人富足。收到校長，智慧屬於勤勞之人，勤族子孫贈你們志旗，高掛村口吧。唉，咁你哋呢就要好好努力啦。多謝了。見你兩族子孫能夠化干戈為玉帛，相信移除呢座大山指日可盼啊！就賜你哋盼望之足啦。知道了。驕傲天才無一用，天天勤力闖一番。係女子藝術體操比賽，醬油同埋鹹薄平時咁容易放棄，就睇下佢哋合唔合拍啦！就係奧運比賽場地啦，仲係女子體操比賽添，好犀利啊！好似真係入咗電視直播咁。不過點解場內一個觀眾都冇嘅？咦，嗰有一個人喎。你好啊，請問你係咪參賽選手啊？我叫安林，但係我唔係真正嘅選手啦。我練極都唔掂，受咗一次。冇信心再試，咁快就想放棄？我哋都係玩家，我哋都經歷咗好多困難同挑戰，最後都係堅持落去先可以過到關㗎。係啊，你又知唔知？我哋之前試過迷路、被困，仲要解開好多難題添。唔係天才先可以成功，但係忍耐先係關鍵啊！但係我真係唔掂，自己失敗，頭先觀眾都笑我。台上1分鐘，台下10年功。你知唔知每一位金牌選手背後都流住好多眼淚同汗水㗎？係啊，你未係失敗，只係未成功啫。試下再嚟多次，唔好自己一個，我哋陪你。呢個係忍耐之環，得到佢先可以過到關。不過安林呢個遊戲角色實在係太容易放棄啦，佢又有咩可能可以完成個比賽呢？呢個就係傳說中只有堅毅嘅人先可以得到嘅忍耐之環。呢個機會唔係人人都有。安林，你願唔願意再試一次啊？我想再試多次。你唔驚失敗咩？你唔驚俾人笑咩？我真係唔試啦！你咪自己一個㗎，我哋喺度啊！每一次做咪就係練習嘅一部分咯。慢慢嚟，我哋陪你一齊做10次都得。多謝你哋，我真係想做好。你每一次都比上一次更好 ，keep going。就係咁，一步一步，咁先會真正成功。
安林選手準備，安林選手準備。加油 Yes！You know the bed feels warmer, sleeping here alone. You know I dream in color and do the things I want. You think you got the best of me, think you've had the last laugh, bet you think that everything good is gone. Think you left me broken down, think that I'll come running back. Baby, you don't know me 'cause you're dead wrong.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stronger. Stand a little taller. Doesn't mean I'm lonely when I'm alone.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fighter. Footsteps even lighter. Doesn't mean I'm over 'cause you're gone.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stronger, stronger. Just me, myself, and I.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stronger. Stand a little taller. Doesn't mean I'm lonely when I'm alone. You heard that I was starting over with someone new. They told you I was moving on over you. Didn't think that I'd come back swinging. You tried to break me, but you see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stronger. Stand a little taller. Doesn't mean I'm lonely when I'm alone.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a fighter. Footsteps even lighter. Doesn't mean I'm over 'cause you're gone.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stronger, stronger. Just me, myself, and I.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stronger. Stand a little taller. Doesn't mean I'm lonely when I'm alone. Thanks to you, I got a new thing started. Thanks to you, I'm not the broken hearted. Thanks to you, I'm finally thinking about me. You know, in the end, the day you left was just my beginning. In the end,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stronger. Stand a little taller. Doesn't mean I'm lonely when I'm alone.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a fighter. Footsteps even lighter. Doesn't mean I'm over 'cause you're gone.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stronger, stronger. Just me, myself, and I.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stronger. Stand a little taller. Doesn't mean I'm lonely when I'm alone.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stronger, stronger. Just me, myself, and I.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stronger. Stand a little taller. Doesn't mean I'm lonely when I'm alone.安林，你成功啦！嗰下真係超完美啊！我早得唔敢上台啦。令我哋都記得忍耐真係有力量㗎。忍耐、信念、團結，一齊闖關，無所不能。恭喜你成功過關，你可以得到忍耐知足。好嘢！你別拉我的。
遊戲關卡全部俾佢哋過到關晒，唔通我真係咁冇用，所以冇人中意同我玩。我哋所有人啊，都成功過到你設計嘅遊戲 Apps 啦。仲唔快啲交翻啲蠟燭出嚟？你點可以冇過關㗎？我花咗好多心思去設計㗎。做人要有口齒，快啲俾翻蠟燭出嚟啊！俾翻蠟燭你哋咯。點解你咁唔中意人哋生日啊？因為今日都係我嘅生日啊！吓？今日係你生日？咁耐以嚟冇人中意我，冇人同我玩，冇人同我慶祝生日，所以我都唔中意佢哋啊！哦，所以你自己一個沉迷打機，但係人點可以冇朋友㗎？唔好刺激佢啊！今日係電競小子嘅生日，不如我哋同佢一齊慶祝啊！好啊！你做咩喊啊？我知錯啦，唔係人哋唔同我玩，係我唔主動同人哋接觸。我咁對你哋仲同我慶祝生日。為母校慶祝生日係一件好開心嘅事。你睇我哋呢間學校都充滿愛㗎，希望我哋都可以將呢份愛送俾你。我知錯啦，我唔會再浪費時間打機，用呢啲時間做多啲有意義事，同埋識多啲好朋友咪仲好。你設計電子遊戲咁叻，不如你幫翻我哋啊？點幫啊？不如你幫我哋主峰小學50週年校慶設計一啲好玩嘅遊戲啊！好喎，有得同大家一齊玩，仲好過自己一個人玩啫。咪住，不如我哋同學校慶祝生日先啦！好啊！好啊！等陣，但係數嚟數去都淨係得4支啫喎，仲有一支去咗邊啊？仲有一支蠟燭喺我度啊！你哋個個都咁有愛心，我送多你一支愛心之燭啦！好嘢，齊晒啦！電競小子生日快樂，主峰小學生日快樂！快啲請現場嘅嘉賓同下仔一齊開 party 啦！好嘢！不如開 party 梗係要越多人越開心啦！等我哋請埋啱啱所有表演嘅同學，再一次出場，同我哋一齊參與呢一個重要時刻。好啊 ，music！首先，我哋請一班好可愛嘅小一、小二舞蹈團同學。然之後係。然之後係皮影戲嘅同學。然之後係中國戲曲嘅同學。然之後係藝術體操嘅同學。
樂團同埋管兒樂團嘅同學，仲有今日為我哋服務嘅升旗隊、童軍同埋小女童軍。另外，仲有後台支援嘅老師同埋工友，唔好唔記得我哋4個小司儀啊！而家我哋請校監葉牧師、鄭校長陪同主禮嘉賓一齊上台。人齊啦，我哋一齊數3聲，然後唱生日歌。唱完之後，請各位嘉賓將蠟燭插喺蛋糕上面。預備，3、2、1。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all. Happy birthday to you. 好啦，個蛋糕咧已經着晒燈咯喎，咁靚嘅時刻咧，我哋咧邀請台上面嘅嘉賓同埋同學仔咧，我哋一齊影翻一啲嘅拍照，我哋一齊拍照咧作為留念啊！咁咧我哋都預備咗好多一啲嘅道具啦，係啦，咁咧就增添呢個歡樂嘅氣氛。咁咧我哋多影幾張，唔該。哇！今日真係好開心啊！真係我哋咧主峰小學嘅大喜日子，我哋不如唔好俾佢停啦！我哋再加多啲歡樂，我哋咧有請敲擊樂隊咧為我哋再奏樂。咁咧開心咧真係一浪接一浪啊！咁咧開心嘅時候咧，我哋真係唔好俾佢停啦，因為咧一息間咧我哋就有金禧校慶午宴咧，就將會喺酒店嗰度舉行嘅。咁現在咧，我哋先請鄭校長同埋葉牧師咧帶領出席嘅嘉賓咧到達會場。
咁咧，我哋咧亦都預備咗咧專車咧係接送各位出席午宴嘅嘉賓。咁咧，請嘉賓咧可以跟隨鄭校長同埋葉牧師咧就可以出發上專車去會場㗎啦。咁咧，亦都請有報名出席我哋午宴嘅另外一啲嘅嘉賓咧，亦都可以起行。咁咧，我哋嘅專車都已經等緊大家㗎啦。咁咧，亦都可以請其餘嘅嘉賓咧，可以離開會場。